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我想分享嘅檳城小食叫做炒龜格。喺我哋呢度，龜即是係米飯，格呢即是係四方粒，所以呢道餸好特別。我哋係炒緊米飯做成嘅四方粒。呢度就係需要到嘅材料。首先，250 gram 嘅隔夜飯就要用250 ml 嘅水放入攪拌機攪碎。攪碎咗之後，將佢放入一個玻璃容器，加粟粉同埋麵粉，慢慢攪下佢。然後再加啲水，慢慢攪到佢變麵糊，類似咁樣嘅 texture 就 OK 噶啦。搽啲油，蒸完就唔會黐底。將佢倒落去，然後用中大火蒸佢30分鐘。蒸完俾佢攤凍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龜啦。佢質地軟熟得嚟，又好有嚼頭。切成四方粒之後，我哋就叫做格啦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主角龜格。炒之前需要到嘅材料包括有雞蛋1粒，中意嘅話亦都可以用鴨蛋。切啲蒜蓉同埋韭菜。2種菜脯，鹹同埋甜嘅溝埋一齊。中意食辣嘅話，都可以準備3把辣椒。最後準備埋個豬油同埋豬油渣，就更加惹味啦。跟住我哋就調定啲汁啊，呢度係2人份嘅。炒之前我都會洗定個香蕉葉，然後放入個熱鑊烘下佢，就更加香啦。好，可以開始炒啦。用3湯匙油煎香個龜格。煎到你睇到四周圍都焦焦地金黃色，就落埋啲醬汁，一齊爆香佢。炒到全部都均勻上色，就先將佢撈起。跟住我哋就放入頭先準備好咗嘅豬油、豬油渣、蒜蓉同埋菜脯落去炒。睇到金黃色啦，再次將個龜格回鑊一齊炒。中意食辣嘅話，喺呢個時候就落埋個3把辣椒，今日我就唔落啦。炒到咁上下，我哋就落蛋啦。落啲頭先調好咗嘅豉油，俾佢有啲底味。俾個蛋定一定型，然後快速炒多幾下，然後再放入芽菜同埋韭菜，再兜多幾下，呢道餸就完成啦。哇，真係好香啊！我時不時都會分享南洋餸菜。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如果有新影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咁我們就下期再見，拜拜。